好啦，早晨啊，家長，係啦，今日咧又有機會同大家一齊咧係講遊戲啊。咁好多人都覺得咧遊戲咧就係戲無益啦。咁咧就係有啲人就話係即係戲無益啊，嘥時間啊。咁究竟係唔係咧？即係究竟遊戲係咪有用咧？係咪幫助到成長咧？咁今次我哋展覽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會介紹咗6個係從我哋中國漢唐以至宋朝一路到而家都有大量記載甚至圖畫傳世嘅一啲遊戲，咁就證明咗呢啲嘅遊戲一定就唔係喺社會上認為佢冇益嘅嘢啦。如果唔係唔會咁樣去做啦。咁我估計戲無益呢個字即係講緊當時士大夫階層希望啲年輕嘅後代咧考取功名之前咧就唔好玩啊，即係唔好遊戲人間，就唔係真係講遊戲有冇益。咁現代嘅研究咧都認為遊戲咧係好有幫助嘅。遊戲咧除咗娛樂之外啦，遊戲當然一定係娛樂，但係娛樂對小朋友唔一定係壞事嚟嘅，因為生活好緊張噶嘛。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小朋友嘅生活緊張咧就係佢攞嚟嘅啫，唔係，因為咧我哋認為唔緊張嘅嘢對佢嚟講係好緊張嘅。我成日用呢個例子，搭 lift 入去裏邊有個5、6尺高、鬍鬚勒突如我嘅人喺佢前面出現，呢個係怪物嚟㗎。對於佢嚟講，呢個係壓力嚟㗎。唔好諗住，哎呀，你仲叫佢同叔叔打招呼啦，呢下真係攞命啊！嗱，所以佢嘅壓力係嚟自佢嘅唔了解。咁點樣能夠鬆弛呢個咧？遊戲好重要嘅。另外就係而家都認為遊戲係因為有好多功能咧，去令佢左右腦發育啊，所以就會令到個學習功能啦、促進社交啦、減輕壓力啦、促進人際關係。為咗令到家長咧，大家都能夠係好好咁去了解呢樣嘢咧，我哋特登寫咗個遊戲秘笈嘅，送俾今日所有家長，就喺呢度嘅 QR code 咧。而家現代科技嘅優點就係你就係嘟個 QR code咧，就可以睇到個秘笈啦。咁我就會講呢個遊戲嘅嘢。咁當然好細緻嘅嘢，當然歡迎大家再同我哋聯絡。同埋我哋有個家長 club 㗎。咁所以如果你哋想知道更多遊戲對小朋友貢獻啦，點樣幫助佢喺學習學業以外嘅地方成長嗱，即係學業係好重要嘅。但係學校同我哋嘅分工就係我哋兩條線咁幫佢嘅成長。咁如果能夠幫到嘅話咧，咁就係大家可以一齊咧係幫小朋友成長啦。咁大家應該咧就係攞呢個卡嘞噃。